今日你買呢一個，我哋送埋呢一個我俾哋今你。日呢而家介紹呢個款就係買大然後送細。講個主身袋先，我哋主身袋係一個雙肩帶，呢個要唔使唔使。睇。嗱，我哋一個雙肩帶嘅設計啦。嗱，我哋單手都可以上到膊嘅呢個。咁然之後佢前面咧同樣地都有呢個山系手工繩嘅掛飾啦。呢條掛飾我哋除咗掛喺度靚加分之外，佢仲有用嘅，亦都係我嚟做肩帶用嘅。咁我哋雙肩帶上膊啦。如果有時有啲客嫌佢太大咧，我哋收起呢對帶。咁咧，我哋亦都可以手環啦。其實咧，大家埋啲近啲睇，佢仲有個手環喺度嘅，咁就手抽都可以啦。然之後咧，其實佢仲有增多條長帶。頭先我哋條長帶就扣咗落個細袋度，因為咧佢都係活動扣嘅，所以呢條長帶咧我哋係兩份用，好冇？你用個大袋又得，用個細袋又得。當你多嘢拎嘅時候咧，我哋紙帽袋，紙帽一套俾你嘅。啲咧佢係用靚嘅，係啦，靚嘅高質嘅 polyester，仲有防潑水料咧，佢係唔重嘅。佢呢個咧係亦都係完全擺到文件，擺到16寸嘅 notebook 嘅。咁同埋咧，同埋佢個底咧就車袋好會闊啲靚啊！佢唔係齋我哋平時全條尼龍帶啊，你睇下。係啦，我哋呢個主身位咧就係做咗織帶啦，寸半嘅織帶啦，然後佢頭尾咧就落咗呢個係啦運動繩嘅繩帶啦。咁大家唔使擔心呢個繩夠唔夠負荷咧，佢係4條繩咁樣，即係佢係揼咗2個圈嘅，所以係完全夠力嘅。放心係完全夠力，可以承托到呢個大檔。除非你咩金條啫嚇。係啦，除非真係10幾條金條打落去啦。咁我哋斜孭咧就係咁樣嘅效果。係啊，佢哋中意咁樣噶，我都中意咁樣。俾大家睇下。咁然之後啦，第3個孭法係又點樣咧？我哋呢條帶咪可以掛喺度裝飾嘅。有時候啲客咧略嫌佢咧雙肩帶上膊做 tote bag 嘅時候都覺得有啲大啊嘛。我哋呢啲活動扣嘅活動扣，咁如果咧拆咗條裝飾帶出嚟嘅時候咧，我哋亦都可以將佢掛翻喺個主身袋兩邊有個雞眼嘅，好嘛？咁我哋咧扣翻落去，你呢條長帶你想拆咗佢又得，你唔想拆又得啦。係啦，咁跟住咧我哋將佢收翻個袋口。咁佢就變咗個 bulky 少少嘅餃子袋啦，收細咗。咁其實佢個袋型都係好靚嘅，佢呢個型孭出嚟，即係佢簡單有款咯。主要咧個賣點就真係呢條手工繩。簡單得嚟有少少亮點睇嘅，同埋呢條繩上膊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好舒服，呢個係真係好舒服㗎。係啊，呢個袋咧，因為你真係多嘢用嘅時候咧，就用大袋啦。少嘢用嘅時候咧，我好多法客咧，即係佢哋都係翻文職啊，成佢翻工咧又要擺文件啦，又要擺 A4 啦，係啦，又擺電腦啦。跟住佢食飯嘅時間咧，佢話真係好正，因為佢哋用家翻嚟走佬袋啊。佢哋咧食飯時間就拎呢個出去。咁呢條帶有咩用咧？因為我哋呢兩條長短帶咧，其實就係俾呢個大袋同埋細袋兩個 share 用，因為都係活動扣，非常之方便。食飯時間我哋稱起呢個就可以落街㗎啦。咁我哋袋口咧呢個款咧，其實佢袋口咧係落咗瓷樓設計，然後亦都再加埋呢個拉鏈嘅，有拉鏈貼㗎喎。嗱，因為我哋而家出邊其他啲分銷店有機會咧係賣緊我哋舊嗰個 version，呢個係我哋今年最新嘅 version 版本，所以袋口都落埋拉鏈嘅。好啦，內部後腹俾大家睇下，有個大嘅魔術貼架啦，好大嘅長銀包完全冇問題。魔術貼前面有個拉鏈架。Promax 擺到好冇？然後我調翻過嚟呢邊有2個直嘅插架，都深嘅，銀包電話對咗落去都唔會突出嚟嘅，好嘛？咁佢個籠就非常之大㗎啦。嗱，背脊有個超大嘅隱藏拉鏈架，成個 iPad 都擺到。你直情將啲銀包各樣你擺晒喺裏面，你咪淨係換條帶你就出去咯。係因為你唔中意換袋，因為有時甚至乎你出 trip 旅行啦，其實呢個袋咧 hand carry 7kg 上飛機綽綽有餘。呢個就孭銀包、電話、證件、斜孭都 OK，好唔好？係啦，有拉鏈嘅。呢套真係好抵，我覺得咧，我成日都同啲客講，呢套你買翻去看門口都抵啦。